連5場嘅演唱會嚟到最後一場，入場支持嘅包括容祖兒、李克勤同太太盧淑儀、黃偉文、周麗淇同埋楊受成夫婦等。每晚 Twins 都會邀請唔同時期嘅香港組合擔任嘉賓，嚟到尾場就有佢哋啦。佢兩位咧需要換衫啦，我哋而家做翻衫好先。嚇！我哋唔使傾下偈。傾咩偈？你揾我哋嚟都係為咗俾你換衫啫嘛。你唔使同我哋傾下偈啦。哦，咁啊傾下偈啦，新年快樂！我好中意頭先嗰首詩嘅。我好中意你㗎。我哋同月同日生日㗎。農夫將 Twins 送返入後台，之後兩人就喺台上嚟咗段迷你 talk show， 令到全場 fans 笑到碌地啊！交個時間佢哋換衫俾我哋，就叫我哋唱首自己歌咁樣。如果我唱自己歌，你哋全部去晒屙尿啦！我知，所以我哋唔會咁做㗎。我想 keep 住你哋急尿呢個身體狀態。以下有段説話咧，係真係特別送俾所有 Twins 嘅 fans 嘅，真係喺好多年前。某一晚嘅頒獎禮，我哋攞咗我最喜愛組合，贏咗 Twins。咁第二日咧，啲報紙就寫啦，農夫擊敗 Twins，奪得我最喜愛組合。而同時間有好多人上網寫衰我哋，我有理由懷疑嗰班人今日都坐晒喺度。我話你哋知，我經歷咗咁多年。咩風浪我未見過，我而家唔驚㗎啦！你哋啲 Twins 嘅 fans 啊，我同你講啊，對唔住啊！換上一紅一紫服裝嘅 Twins 再次上台，為觀眾帶嚟一連串嘅勁歌熱舞。去到 encore 環節，全場一齊起哄，連坐喺觀眾席嘅 Joey 都興奮到企起身嗌埋一份。千呼萬喚嘅 Twins 亦都出場獻唱經典歌。之後 Twins 出席慶功宴，台前幕後一齊開香檳慶祝。咁多晚嘅演出都出現唔少嘅突發情況，分別有阿嬌跳舞時被撞甩舞，又有 dancers 唔小心跌落機關底。不過要數最經典嘅，一定係阿 sa 喺其中一場演唱女校男生時唱錯歌詞啦。我嗰一日唱完，跟住我一返到屋企見到，哇 ！Instagram 已經有幾百個，然後馬生可以做風幾嘅 hashtag， 我話係咪真係咁中意啊？跟住咧第二晚咧，咁我就唱翻啱啦。跟住啲 fans 咧係特登要唱錯嗰個，所以我今晚係特登將佢調轉。嗰晚已經好多人 send 條片俾我啦。唉，我一世。終於完成演出 ，Twins 都話好唔捨得，佢哋仲表示完 show 之後就忍唔住攬住喊啊！喺正式開 show前2日病咗嘅阿 sa， 而家總算大解放啦。有咩即刻想做嘅？即係嚟緊嘅日子，即係我即刻喺台底叫佢哋去買咗支可樂啦！即刻飲汽水先。即刻入，因為我實在因為開 show前2日開始病，又要打針又要食藥，係禁口咗好耐咯。我而家最大嘅心願就係食薯片啦、飲可樂啦，同埋食韓燒。全部最熱氣嗰啲喎，全部都係。我哋已經約咗聽日食韓燒，我已經俾啦，我急不及待咁生咗飛枝。嚟緊係咪真係會有 part 2先？反應咁好。好想，真係好想啊！因為公司幾時咧？個台啊，所有嘢都真係好靚。如果而家入紙係有啲困難咯，係咪？試下啦。每晚演出都有好多圈中人入場支持，最後一晚嘅點歌環節 ，Twins 仲請埋 Joey 上台添。
見到阿祖祖好 high 爆喎，係咪真係有冇見過佢咁樣飲個酒上台啊？好姊妹啦，呢啲真係 full dress rehearsal，佢已經睇咗一次，已經企咗喺度啦，冇坐低過喎，佢係。係啊，佢都仲要成場佢係跟住唱同埋跟住跳啦。係啊，係啊，佢係飲咗少少啫，我知道飲多咗唔係咁樣嘅。要再勁少少啊！係啊，唔係 OK 嘅，佢不嬲係自嗨仔啊。係。喂，頭先有個台上面有人送花俾你，係咪fans，純粹粉絲？純粹 fans，完全唔係新。我仲係單身㗎。仲係單身嘅。係啊，我仲係單身有人送花係好正常係咪？